大家好啊，又係我知明哥，又係繼續拉利貝拉啊，埃塞俄比亞。咁今次呢，就係我喺埃塞俄比亞拉利貝拉呢個地方呢，最後一日啦，就會去呢度當地嘅一啲寶石店啦，就買寶石嘅。但係去買寶石之前呢，我就會最後喺呢個市集行一個圈，臨別抽波一下。大家睇下呢個市集呢，其實啲嘢都包羅萬有啊，啲衫啊褲啊，完全呢就唔似話電視講嗰啲呢。埃塞俄比亞呢冇飯食冇水飲嘅，同埋啲地呢鋪得幾靚嘅，覺唔覺啊？呢個地方呢，遊客其實真係好少啊，但係佢喺咁偏遠嘅一個落後嘅村莊咯，可以咁講。但係其實佢啲配套都唔錯，同埋見唔見啊？有好多拉咗電纜㗎，即係佢哋其實係有電㗎。同埋夜晚我行嘅時候咧，都好多家戶都開咗燈咯。同埋見唔見有啲基建啊？全部開緊闊嘅路。其實佢哋呢個政府咧應該係諗緊起啲好啲嘅路啦，希望多啲遊客咯。但係咧亦都有個問題啊，就係好大沙塵啊。正常呢個地方咧應該綠化做得咁好，應該係空氣好好㗎嘛。但係沙塵實在太大啦。預科去買寶石之前呢，我哋先飲一杯正宗嘅埃塞俄比亞咖啡先啦。呢度呢，就係成個拉利貝拉嘅市中心啦，起緊一個類似迴旋處嘅物體啦。嚟緊呢，佢哋就話希望1-2年後啦就會變到好靚咯。呢個就係非洲速度。正常這一個咁嘅迴旋處，香港可能1個月唔知呢。所以見到呢度呢啲貨品啦都好多唔同嘅選擇啦，衫啊、褲啊、鞋啊，但係全部都係似係中國內地咧80-90年代啦，百廢待興，突然間可能係啲高速公路啦，中間咧有個城市，有啲村落啦，就有個市中心嘅出現啦。好多呢啲咁嘅嘟嘟的士，佢話呢條路咧其實都係啲中國人咧過嚟同佢哋起嘅。非洲真係好多資源，人口都好多啦，所以如果咧諗住嚟做嘢嗰啲啦嚇，嚟發掘咧掘金咧，唔知得唔得咧？呢一間咁嘅 cafe 啊，你睇下幾靚㗎，一間比較高級啲嘅咖啡室，有電視、WiFi 嚇，佢哋有蛋糕賣添喎。呢度咧佢哋啲文字嚟嘅，好似啲蛇仔文咁樣咧，好似有啲人啊，似嗰啲火柴人咁，幾得意。呢杯咖啡咧好味嘅，咁同埋呢個乳香咧，咁你哋估下 total 係幾多錢？係港幣5蚊啊！冇錯，係5蚊啊！連埋對面杯茶，請埋佢飲杯茶。一個咁嘅環境嗱，唔好望下面嗰啲啦，望遠少少嚇。可以諗到呢度咧個消費指水咧就係咁上下啦。嗱，話俾你聽，呢杯咖啡係好飲，係即沖㗎。頭先我見喺裏面咧就喺度烘緊啲豆，烘下啲豆，烘完啲豆咧就即刻煮完就係咁㗎啦。我唔客氣啦。幾有型嗰啲非洲人，着西裝。好啦，各位，正所謂蛇有蛇路，鼠有鼠路。佢咧就係喺呢一個 building 裏面啊，聽到裏面有啲聲啦，就喺裏面入去咧就係買寶石嘅，小心啲啦。我唔係好建議大家會過嚟呢個地方買石啊，好污糟，好多烏蠅。就係喺匿埋喺呢個地方啦。正常咧，非洲啦，埃塞俄比亞呢個地方咧就唔係好有寶石出產嘅，但係咧做 trading 嘅人有啲咁嘅地方啦，就係買寶石嘅。佢哋講咗㗎啦，就話唔可以拍片嘅裏面，咁所以咧我就只可以拍到嚟呢度啦，就係封晒㗎啦呢度。我拍到嚟呢度啦，佢哋喺度已經唔想我影添佢哋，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度睇緊呢一棟 building 裏面咧買寶石嘅。去到呢一度先，咁我買完寶石我就喺香港同你哋 share 啦，拜拜。話咁快咧，寶石就買完啦。咁睇寶石嘅過程咧，我會出另外一條片嘅。買完寶石之後咧，就直接去機場啦。我發現咧呢度當地人咧，佢哋嘅表演欲咧真係非常強啊！我有時影相，佢哋見到我 camera 咧，就會同個 camera 咧 say hi 㗎啦。男女老少都會咁樣㗎，其實都真係幾 nice 啊！同其他國家咧唔係好想你影啊，真係非常之唔同咯。咁拉利貝拉咧係一個山區城市嚟㗎，你會見到我一路咧都係沿住個山喺度行呢啲咁迂迴嘅路啦。呢度嘅山咧唔同一啲想像中綠油油啊非洲森林咧係完全唔同㗎。呢度嘅大地嘅肌肉同埋骨骼啊，冇啲好似植被咁樣掩飾啊。山體係最原始、最滄桑嘅紋路喺我哋面前，係一圈一圈、一層層嘅岩石，係幾百萬年嚟風化同埋地
嚟學運動留低嘅指紋。時間咧好似凝固咗咁樣，冇草啦，冇咩花，淨係得無盡嘅泥土碎石，話俾我哋知大自然有時咧係唔需要色彩，淨係靠呢種純粹咧已經令到我哋深呼吸。唔知你哋留唔留意到啦？一眼望落去咧好似冇咩草咁，但係如果細心睇嘅話咧，嗰啲石罅之間啦，依然有好多頑強嘅生命喺度，同啲乾旱喺度搏鬥緊嘅野草啊！雖然係咁乾旱嘅地方啦嚇，咁貧瘠啊，但係依然係久唔久咧見到啲屋啦係有人喺度住嘅，同埋會見到啲好似牧羊人啊嗰啲細路仔咧帶住啲牛啊草啊喺度放牛咯。哇！頭先佢轉彎咧好快，好犀利！啲風咧喺個手指罅嗰度咧穿過咧，感覺係好自由啊！有時我都唔明咧，咁多地方，點解佢哋起間屋咧咁細間咧？比着我起大間啲啦，係咪先？橫掂咁多地，係嘛？點解唔起大間啲咧？係嘛？咁鬼細間起得，之後養嗰啲驢仔啊、馬仔啊、donkey 啊嗰啲咧，一路睇啲風景咧，起咧嗰度獅子王、Lion King。喺呢種荒涼面前咧，其實會感覺到咧，其實我哋人類真係好渺小。塞車嘅原因啊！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help. Thank you, brother. Thank you. 1, 2, 3. Thank you. God bless you. God bless you. Let's keep in touch. Yeah, keep in touch. Yeah. Next time, see the gemstone again. Yeah. Yeah, see the gemstone jewelry. Thank you very much. Three times. 3. Thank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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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Bye. Okay, bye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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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ee you next time. Hi. Passport. Yeah. 好快呢個埃塞俄比亞北部嘅旅程咧就結束啦。好大一個機場，好孤獨嘅一架飛機。咁又係嘅，嚟呢度嘅人真係唔多啦。買咗少少寶石啦，亦都睇咗拉里貝拉最出名嘅景點一啲 church 啦，都好開心，係值得嚟嘅一個旅程啊！個零鐘咧就會去到亞的斯亞貝巴，埃塞俄比亞嘅首都。咁我都會去嗰度做少少嘢嘅，之後咧就走㗎啦。咁呢個旅程唔知道你哋覺得個 YouTube 點樣咧？同一啲普通嘅珠寶 YouTube 有啲唔同，又同啲旅遊 YouTube 又有啲唔同喎。我都覺得幾得意嘅。起碼係咪介紹你哋去泰國食雞髀啊？係咪先？咁好啦，咁我呢個 YouTube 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呢個 YouTube 嘅，希望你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拜拜。